第一次自駕之旅咧，好期待啊！搞好晒啲 check in 咧，就去個 lunch 度食翻個早餐先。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去高松，亦都係1星期之前決定，所以都嗱臨睇下啲 YouTube 片，了解下啲日本揸車注意事項，最緊要安全，冇柒出國際。食翻碗港式魚蛋河粉，就準備去坐 U9:45嘅班次。其實飛高松咧就係得一班，仲要唔係日日都有航班喎。記得早啲 check in 拎定機票，小心遇到超賣嘅情況咧，會影響咗個行程噶。好，上機瞓翻覺就到咗啦。一行出去就已經感受到嗰個藝術氣氛啦。最主要個機場細細咧，過完關之後咧就好快揾到個租車櫃位啦。咁因為係第一次 book 車啦，咁所以咧我就用咗 Klook 去 book 啦，容易啲睇。咁咧就 book 咗呢一間叫做 Nissan 嘅租車公司啦。咁出到去咧就未見到有職員喺度啦，咁我哋就根據指示咧就打電話去呢個電話 call 啲職員過嚟幫手接我哋去到攞車嘅位置。大概咧就5分鐘路程啦，當日咧就得我哋2個上咗車啫。去到櫃台咧，咁就簽好晒啲文件啦，影印晒啲護照啦，同埋填好晒啲酒店資料咧。咁我哋檢查完架車冇事就出發啦。咁我哋咧就報晒2個司機都有牌嘅，咁2本國際護照都俾晒佢嘅。咁2個名都填埋俾佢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輪流揸車啦。咁咧考慮到咧我嘅駕駛經驗比較少啦，咁所以咧我哋第一站咧就會去咗比較近嘅外來獸公園啦。咁揸嘅路程咧都會比較簡單啲嘅，少啲車流嘅，同埋外來獸公園附近咧都比較多車位，咁所以咧泊車咧就會容易啲啦，同埋係唔使錢。去到見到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啊，所以我都費事阻住佢哋玩啊，影咗幾張相就嗱聲走人啦。跟住我哋就揸咗5分鐘路程去咗AEON度醫下肚啦。落咗機之後都未食過嘢，我哋就揀咗呢間倉式咖啡店。咁入邊嘅佈置都好靚喎，擺晒好多唔同嘅碟啊，同埋啲燈都好靚。咁我哋就坐低睇圖，叫咗2個甜品同埋2杯嘢飲啦。如果大家離開AEON行街，都可以入去試下佢哋嘅甜品同咖啡噶，我覺得都相當高質嘅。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都行下個商場啦，然後呢研究下呢陣間要喺酒店嘅邊度泊車啦。開始我哋嘅揸車之旅，翻出去市區啦。咁補充翻，我哋都有租到 ETC 卡啦，同埋呢係自備咗個手機支架喺車度面用嘅，咁就方便啲睇 Google Map 啦。咁泊好咗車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酒店度 check in 啦。咁房間呢，大概就係咁，都幾新淨咯，我覺得企企理理、骨骨子子啦。最緊要夠多衣架掛衫啦，同埋係有雪櫃嘅。咁咧睇完房間之後咧，就出去揾嘢食啦。咁呢度咧都比較靜啊，要行翻去 Pokemon Center 嗰邊咧就多啲嘢食咯。咁就有啲居酒屋仲未收門嘅，會開得比較夜，咁就有嘢食啦。好，到咗 Day 2啦，我哋嘅酒店咧就包咗早餐嘅自助形式咯，有沙律啊、熱食啊，仲可以焗下呢個牛角包。今日嘅第一站咧就係去水族館，去嘅路途都比較遙遠啊，所以我哋咧就要用到 ETC 卡，咁咧就可以行高速公路。咁沿途經過咗一個地方咧，發現有好多櫻花樹喎，以為要差唔多4月先有櫻花啦，估唔到喺高松都見到喎，仲要咧係開滿嗰一種喎，超級濃密，仲要咧唔知點解啲櫻花樹咧比較矮啊，連我咧都可以同佢哋拍埋去合照。自駕遊咧最方便嘅就係可以見到風景咧就停低，比起以前去旅行嘅模式，自由度大咗好多啊！睇完櫻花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到水族館啦。我係去到現場先買飛嘅。平日嚟講咧，人流就唔算好多，而且咧佢哋嘅水族館佈置咧係俾你由唔同嘅角度去觀察啲海洋生物。咁我哋咧就睇完呢個海豚表演之後咧，就去食 lunch 啦。咁其實喺海洋館咧，大概逗留2至3個鐘，我都覺得夠噶啦。
又出發去食烏冬麵啦。大家記得留意下自己想去食嗰間呢，會唔會係休息日喎？因為好多時高松嘅餐廳呢都會有一日係休息日嘅。食完個地道烏冬麵呢，就出發去下一站金都比羅宮，諗住跟住小丸子一齊去挑戰呢個喺山上面嘅神社啊！咁揸車去嘅朋友都唔使擔心冇位泊啊，到時呢就會有呢個泊車員啦，會話俾你知泊喺邊度嘅，咁係一次性嘅收費嚟嘅啫。咁咧可以喺呢個酒館度去個廁所再出發啦。兩邊都有唔同嘅特色商店啦，有啲比較懷舊嘅小物啊，亦都有一啲嘅手信店嘅。聽講呢，金都比羅宮呢係日本人一生人必去嘅神社。咁首先我哋就要挑戰咗785嘅石級啦，咁就可以去到御本宮嘅正殿。如果要去到最高嘅奧社呢，就要必須爬多583級。跟住見到呢個神馬廣場啊，有幸見到2隻寶馬，其實都幾多人祈福㗎。咁呢，上到嚟呢度呢，其實已經有半山咁高㗎啦。咁祈完福呢，我哋都去睇下有咩御守啦，同埋去抽翻支籤。我抽到咗吉嘅籤文同埋御本宮嘅金章，然後呢，我哋就繼續出發上山路去奧社啦。咁我覺得去奧社呢一段路呢，係更加之悠閒啦，更加有行山嘅感覺。耶！成功攻頂了。跟住我哋就慢慢行返落去御本殿嘅下一層啦，去揾一間叫做神春嘅餐廳，翻件甜品呢，再唞一唞，跟住先至行埋700幾級。落返山揸車離開啦，翻出去呢，就去個 Pokemon Center 度睇一睇，因為前一晚呢，其實佢8點收呢，我哋係趕唔切去睇嘅。入邊呢，有小呆獸加比卡超啦，超得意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再去食燒肉。咁 Day 2就係咁完結啦，聽日就出發去小豆島，最緊要係揸車上去啊！